我阿媽行咗幾十年呢條路，以前去田同爸爸送飯，依家係去工地同我哋送飯。呢條路冇變，送飯盒嘅人都冇變。媽媽每日朝早都係提前摘菜洗菜，仲準備咗啲草藥，係嚟煲涼水飲嘅。準備好啦就去工地幫下手。喺工地呢，一陣同我哋送水，一陣又送呢個食嘅嗰個食嘅。食飯嘅時候總是將好食嘅夾俾我，成日都話佢唔中意食，但係我哋食剩嘅呢，佢又全部食晒喎。人哋關心我哋啲屋改得夠唔夠，只有媽媽關心我攰唔攰。呢塊基地唔淨係用鋼筋水泥打地基，更係用媽媽嘅一日三餐嘅愛打地基。